時候，我都突然間有個感覺，我突然間有個咁嘅感覺就係，我冇嘢做唔到㗎咁。因為佢好需要意志㗎。個信念啊，個鬥志好似馬騮仔係咁樣啊嘛，係咪啊？後係好靈活嘅，好肯去多變化嘅，所以就算佢自己成個歌手嘅過程入邊，佢都有好多唔同嘅轉變喺入邊啦。咁要問玲玲姐啦，嗱，佢啊想話即係做運動令到自己健康啲啊，身壯力健咁樣啦，有冇啲咩 tips 咁樣嘅咧嚇？咁我覺得其實身體健康係8願之首，咁多願望入邊一定係身體健康排第一先啦。冇錯。咁啊，除咗健身之外，有時我哋屋企上嘅擺設都不妨多啲留意一下，令全家人都健康啲。點樣做咧？可以。咁我哋中華人咧就好中意一個葫蘆啊，其實葫蘆除咗有福祿嘅意思，一啲象徵意頭嘅嘢之外咧，好多時我哋都擺喺度係代表住身體健康嘅喎。所以擺床頭又好，擺屋企門口附近又好，都係可以令家人身體健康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以前原來醫生咧所謂懸壺濟世啊，葫蘆入邊係裝啲藥嘅，咁所以咧中華人就覺得葫蘆係象徵住健康，咁我可以擺放一下嘅。床頭同埋門口。係啦，都可以嘅。你平時一日即係練健身幾多個鐘㗎？話時話。起碼1個鐘嘅，不過有陣時多起上嚟，真係都試過2、3個鐘都。哇！2、3個鐘。有陣時早晚咯咁樣樣，即係朝頭早一轉，做2轉嘅。係啦。使唔使咁誇張啊？唔係朝頭早做weight。即係嗰啲重力訓練。夜晚嗰一個轉咧就做跑步咁樣樣。哇！又靚仔，又大隻，又唱歌，又跳舞，又似你，又似我。係啦，真係啊！真係 perfect 啊 ！perfect 㗎啦。但係所有嘢都好啦，但係好多朋友都想講嘅，喂，除咗事業好啊、健康好之外，玩接班都要有啲嘢姻緣咁樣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知有咩期望㗎？我自己想要好多桃花，滿瀉嘅桃花，想有條桃花河咁樣淋住我啦喺度。大家都想唔想啊？我聽聞，就算今晚，你知唔知你幾多粉絲嚟咗？同埋你啲粉絲係幾咁積極，喺一開始宣佈呢個 show 嘅時候，舉晒手過嚟啊！係咪啊？我就係你哋原來。係啊！係啊！你哋我嘅桃花。